下的彩虹。今日星期一節目裏面咧，我喬咧再請嚟姜怡昂醫生。大家都知道咧，姜醫生係一位腫瘤科嘅醫生。姜醫生你好。阿喬你好，大家好。嗱，姜醫生你有冇聽過一句說話咧？就話水過留痕，硬過留聲，苦死留皮，人死留名。呢四句咁嘅短句咧？我聽過人死留名啦，係喺儒家嘅思想裏面好緊要嘅，人嘅名譽係最重要嘅。嗱，古時咧就唔單止係名喎，仲有入波波揸讀書又有個名，佢成年人之後咧又有個別號嘅。哇！嗰陣時我哋讀國文嗰時咧，我哋成日都話壞鬼書生多名字啊，即係我哋讀啲詩人嗰啲詩嗰時候咧，又要了解佢名乜字乜號乜。好多個名嘅，我都記得嗰陣時讀中學國文，咁咧逢親有啲咩作者咁，佢哋就個個都係姓乜名乜字乜乜號乜乜，哇！係咁，然後有啲咩筆名啊咁樣，嗰陣時又要記埋嗰啲出身籍貫啊咁樣啦。有時佢哋啲名咧同佢哋出生嘅籍貫嘅背景好有關係噶噃。有啲時候係啦，但係有啲時候啊，哇！完全係一啲頭緒都冇。不過我又記得有啲人啲名又係好特別嘅，你記唔記得有一個人叫謝婉瑩啊？記得。佢筆名係冰心啊？係啦，冇錯啦，係冰心。冰心佢個筆名咧係取自一首詩噶嘛，係嘛？洛陽親友如相問，一片冰心在玉壺。我仍然都係好悠閒，雖然我係被貶去到邊個地方咁，但係咧我而家嘅情況咧都好好嘅咁樣。咁佢就叫冰心。記唔記得以前冰心有啲咩詩啊？我哋念過。我就記得佢《愛的教育》嗰本書。佢翻譯嘅，我諗係佢翻譯《愛的教育》。咁另外嗰陣時有首詩係叫做《子船寄慕》。我從不肯忘棄一張紙，總是留着，然後跟住咧就話將佢接咗喺度啊，然後北方河邊啊咁樣。佢話媽媽，如果你喺發夢嘅時候睇到呢個紙船嘅話，你唔需要驚噶，係因為你個女接俾你嘅。我記得我讀小學嗰陣時咧，已經係有冰心嘅著作咧，係入我哋嘅小學課本裏面。咁我記得作者胡適就字適之啦。係咪咁？我外公都有，佢有好幾個名嘅。原來我唔知道你媽媽有冇幾個名嘅。我媽媽就有花名。我記得人哋叫我媽媽個花名，咁啊，當然佢叫乜太個名，我哋最熟悉啦。原來名有好多種喎，中國人有好多名㗎嚇。咁頭先我講咗一啲啦，原來呢有啲人咧係讀書嘅時候。有個叫學名嘅喎，我記得有同某個醫生傾偈嘅時候，佢講話佢以前咧讀書嘅時候有個叫學名嘅，咁所以你話揾邊個醫生，佢同佢講嘅時候係用另外一個名嘅，有學名呢樣嘢。咁名係有好多啦，我哋又有乳名啦。係呢啲乳名係屋企人叫嘅啫。係啦，乳名咁有啲嗰個習俗咧就係話，如果啲乳名又叫阿狗啊咁樣咧，就啲牛鬼蛇神啊唔會勾咗佢，咁所以有啲咁嘅乳名專登嘅。你驚佢養唔大啊？係啦，然後後嚟我哋又有好多個名嘅喎，明星又叫藝名啦。受洗之後就有聖名啦。咁如果做咗和尚，就算唔係有修行嘅話，佢都一樣可以有法號嘅喎。係嘛？有啲居士啊咁樣，所以名係一個好重要嘅嘢，亦都係一個代表性嘅一樣嘢嚟嘅。係啦，我哋行不改名，坐不改姓，但係事實中國又唔係嘅，有好多個名啊。咁我哋孔子都有啦，係嘛？字仲尼係啦，孔子名丘，字仲尼啊嘛，係《史記》講嘅嚇。不過我哋講咧就話佢第一個人有英文名叫 Johnny。嗱，而家我哋咧就會將啲名人或者有名氣嘅，無論係明星啊、政治家或者係畫家出咗名嘅人士咧，佢哋嘅名咧，我哋就會好容易聯想到佢個樣，因為而家咧可以喺新聞啊、電視啊或者書籍裏面咧都睇到嗰個人嗰個樣啊。但係古時咧真係有個名，但係你諗唔到佢樣係咩嘅喎。係啊，嗰陣時嘅話，你話呢個人叫做
梁啟超咁樣。嗰陣時嘅相片又好少嘅啫。如果佢走咗去第二個地方嘅話，冇人介紹，冇人知嘅。譬如我哋講施耐庵或者係羅貫中啊，呢啲大名作家啦。咁嗰陣時我諗佢寫嘅書嘅都係好出名嘅。如果唔係嘅話咧，佢唔可能流傳到而家嘅。咁呢啲大作家，你真係唔知道佢個樣係點嘅喎。嗰陣時如果搞革命咁，嗱，朱元璋你就話知道啦，有宮廷嘅畫嚟，有畫像啦，係咪？但係如果佢失敗咗咁樣，俾元朝斬頭咁樣，嗰啲人可以話，我就係朱元璋啊，咁啊替佢受刑就得噶咯。即係嗰陣時搞革命啊，咪有一句說話嘅係，你殺得死我呢個革命黨，我有千千萬萬嘅革命黨跟住嚟噶嘛，係嘛？你殺一個朱元璋，我有千千萬萬個朱元璋出嚟。咁所以嗰陣時人就係得個名噶啦，冇其他嘢留得落嚟噶啦。但係我睇電影咧，講嗰啲古時嗰啲人，你通緝人咧，都會畫個人個畫像去周圍貼噶噃。係啊，但係你就要信嗰個人話俾你聽，嗰個畫像係點樣，似唔似咯？咁啊係。而家你話去通緝一個人，以前嘅時候啊，冇咁多相片，冇咁多嘢，同埋你係咪真係到處都有啲畫家喺度專係認人哋個樣，然後幫人畫咧？係咪？你唔知道噶。嗰陣時呢啲人，佢話佢個樣係咁噶啦。咁你點知嗰個人信唔信得過？嗰個人可能係形容得啱唔啱？係啦，嗰個人可能係認錯咗啫。我以為嗰個係領袖嗰個債主，點知唔係。又或者咧，幫佢隱瞞，然後隨便畫個人出嚟，咁你咪通緝咯。你通緝你未必揾到噶。你記唔記得聖經嗰度都有講啦？嗱，聖經咧新約其中個故仔就係講耶穌啦。耶穌嗰陣時佢30歲開始出嚟傳道。咁咧就喺嗰幾年裏面咧發生好多嘢。按照聖經裏面嘅記載，佢就醫治人啦，又識得行神蹟啦。嗰啲神蹟好犀利噶，佢可以餵飽幾千人噶。5餅2魚啊嘛。係啦，5餅2魚，然後跟住又死人復活。你知唔知5餅2魚係好恐怖嘅神蹟啊？對羅馬政府，即係話咧呢個人可以隨時帶兵。唔需要顧慮話糧食不足嘅問題。你諗下，對佢嚟講係幾驚啊！佢哋要去到邊度打仗嘅話，要去搶人哋嘅食物，然後跟住去供應俾自己嘅軍隊。你有呢1-2日缺糧嘅話，咁嗰啲軍隊就全部就唔得噶啦嘛，其實一定會輸噶嘛。所以耶穌好怕罪啦，因為名氣大嘅話，好似俾人捉啦，係咪？俾人通緝啦嚇。加上聖經裏面講話猶太人嗰啲嘅宗教師又對佢又嫉妒啊，又成，咁啊又要捉佢。咁點樣捉咧？嗰陣時又冇樣冇成嘅，咁所以佢哋就要買通身邊嘅人啦。嗰陣時就有個猶大咁，然後知道佢通常出沒喺邊啲地方嘅，捉嘅時候咧就係錫耶穌一啖，做記號啦。呢個就係耶穌啦。咁然後就出嚟就捉咗佢，就係咁樣先至可以捉到耶穌嘅。如果猶大係一個 double agent 嚟嘅，係一個反間嘅，咁佢可以話你要捉耶穌啊，好，我就是但揾另外一個人話呢個係啦，咁你就捉錯人噶咯。我哋諗翻以前嗰個社會嘅話咧，我哋即係唔可以用而家個思維去諗嘅。而家我哋對所有人嘅樣啊咩都周圍都好容易揾到啊。你話揾姜醫生係咩樣啊？試下上網，睇下 Google 下啦，係咪就可以湊到出嚟？啲相係好 common 嘅嘢嚟，好普遍嘅嘢。咁嗰陣時就唔同噶啦，嗰陣時嗰個名就係最緊要，然後要有人去核實佢個身份。嗱，姜醫生，你講起聖經裏面嘅記載咧，我就諗起咧，有人類開始嘅時候咧，有空中嘅鳥、地上嘅走獸、海中嘅魚類，嗰陣時咧係冇名嘅。上帝做咗亞當之後咧，所有嘅動物嚟到佢面前咧，亞當話叫佢係乜？呢個叫獅子啦，咁就係叫獅子；呢個叫大笨象就叫大笨象噶咯。係啦，你講嗰度咧就係聖經裏面舊約嘅第一章裏面嘅創世記。創世記對我嚟講係好特別，因為我睇得最多。嗰段好得意嘅，嗰段創世記呢本書唔簡單。我諗喺呢一空氣中可能同大家傾過創世記咧。係舊約嘅話咧，即係話咧喺耶穌出世之前咧已經流傳好廣噶啦。耶穌咧出世咧就係2000年前，2000年前你再加翻1000嘅話，即係3000年前嘅一個作品。可以係記錄啦，亦都可以叫作品啦嚇。你頭先提到呢啲嘅記載咧，3000年前嘅記載咧，
如果你相對翻呢，中國有啲咩係3000年前嘅記載啊？戰國咯，戰國春秋嘅時候噶啦，咁即係孔子、論語嗰啲嘅。即係話呢，佢嗰個記載呢係一個古籍嚟嘅，係一個好古老嘅記載。創世紀嗰個作者呢，你諗下係3000年前嘅古人，佢去寫呢個世界係點樣開始嘅？話有人類開始嘅時候呢，上天呢個上天呢要人做啲咩嘢？咁嗰個作者呢就寫低呢話上天做咗個人之後呢，要我哋呢生養眾多，遍滿全地，然後呢就話呢，我哋可以食樹上面長出嚟嘅果子，樹上面結嘅果實，全部都可以攞嚟食。咁然後跟住呢就好快呢就話人你要負責咩呢？嗱，呢啲動物你改名啦咁樣，呢個又係改名喎。改名對我哋嚟講呢，做醫生或者係做科學研究嗰啲人呢，係好有意思嘅。因為點解呢？因為無論我哋發現咗啲咩嘢，一個細菌你都要俾個名佢。係一個 DNA 呢個叫做去氧核糖核酸，我哋要改個名俾佢。呢個基因我要叫呢個名，呢個病係叫我哋要改名。到原來到3000年後，我哋仍然都係做緊嗰陣時講嘅嘢。其實佢改名嘅意思呢，就係去認識我哋周圍嘅環境，去增加我哋嘅知識。咁所以名係對醫生或者做研究嘅科研人士，對每一個人都係。一個 BB 出世，爸爸媽媽就要好努力咁去抄古籍，俾一個咩響亮嘅、好聽嘅、容易俾人記嘅名俾個仔或者個女。從來都未睇過詞源係乜嘢，就當時就即刻去抄啦，係咪啊？近榜嘅字啊，唔同嘅部首啊，然後抄下邊度有啲咩字咩字。仲要改咗名之後呢，要可以解釋到個名嘅意思出嚟嘅喎。係啦，咁呢啲真係唔簡單㗎，因為個名係好緊要。我哋中國人個傳統文化又係人死留名啊嘛，名啊嘛嚇。但係以前嘅名呢都好啲，因為呢你都可以改啊。你唔中意嘅話，你話改多個名又字咩係咪號乜嘢？然後又學名啊，然後大個你又及冠，然後又都可以改翻個名。佢哋可以有好多個名，但係而家我諗就難好多噶啦。因為以前呢，原來啲名呢，你係冇記載嘅，冇記錄嘅，即係冇戶口記錄。佢哋有戶口嘅，我諗祠堂啊嗰啲啊，即刻幫你登記。你係仔就係係仔就將你啲名寫晒喺度啦咁樣。但係呢，點解我話冇記載呢？就係原來以前呢係冇出世紙呢樣嘢噶。我阿媽冇身份證嘅，佢以前喺湖南出世。我阿婆更加唔使講啦。所以佢哋走難嚟香港嘅時候，人哋問你幾時出世啊？咁樣幾時出世？陽曆陰曆嗰陣時冇分噶啦，你一答嘅話你就答咗你話出世係邊日。但係嚟到香港嘅時候，咁佢就當你係西曆噶啦。係啊，因為我哋以前鄉下人呢，通常係以陰曆為佢嘅出生日期噶嘛。係啦，幾多月初幾出世，時辰八字都會有記低啊咁樣。但係嗰啲嘢對英國政府嚟講，嗰陣時就冇意思噶啦。但係原來記一個人嘅出身，佢個出世紙啊，呢啲證明咧都唔係咁古老嘅。好耐以前嘅時候，好多人出世嘅話，完全都冇乜記錄，係除咗係自己屋企人知道嘅啫。因為我諗以前嗰啲人係好多時候 infant mortality rate， 即係夭折嘅機會咧又多咧，係啦。頭先我哋講嘅話，有啲人要有乳名啊，又怕佢養唔大啊。原來養唔大係一個問題嚟。好多時候啲記錄咧係唔完整嘅。咁但係一講到現代嘅話呢，哇！你出世嘅時候好快脆就要有名，然後好快脆就要登記，從此你個名就定咗喺度噶啦。因為將來有好多嘢都係同呢個有關。我記得以前喺香港嘅時候攞出世紙咧，都唔係咁容易嘅。譬如話你一個女人喺醫院分娩，咁就有醫院證明你個身份證喺嗰度出生啦。咁呢個媽媽叫咩名啦？咁然之後咧攞呢啲咁嘅證明咧，再去生死註冊處嗰度註冊，去攞張出世紙啦。咁媽媽就要攞自己嘅身份證明文件，係我係呢個人啦嚇。嗰陣時我記得仲要攞結婚證明書啦，咁就證明個爸爸係邊一個啦咁嘅。係啊。
以前嘅意思係我哋喺香港嚟啦，係咪？所以以前咧，你講香港嗰個時代嘅做法，咁而家都係咁嘅。而家都係一個 BB 一出世嘅醫院就有個證明啦。證明咗呢個 BB 喺呢間醫院度出世，然後跟住攞呢個證明咧就去身體註冊處啦。我唔知道而家係咪都係呢個名啦。叫人民入境事務處啦，而家就改咗。咁然後就攞呢個出世紙 birth certificate。而家我哋嚟到美國咧，發覺哇，佢哋咩都要問 birth certificate 咁，係咪？就算係美國以前嘅話都唔係咁完整，係近代我諗係大概100年、150年左右咧，呢個咧就係好嚴謹嘅嘢嚟嘅，係西方引入啦，然後跟住我哋喺香港就好多啦。中國我唔知道，因為近代好多戰亂嘅問題，有啲細蚊仔出世啊，可能未必即刻能夠登記到啊。咁有多時候嘅話，你係後嚟先補翻領嘅。我記得我細個嘅時候聽電台廣播，好多時候聽到啲咁嘅問題，有人打電話問：哎呀，咁啊點啊？我冇出世紙喎，咁啊冇出世紙啊？攞張宣誓紙啦。呢啲係香港嘅特色嚟㗎。係啦，你個宣誓紙我諗就係同而家我哋嗰啲叫做 affidavit， 即係話你話係得㗎啦。咁但係如果你俾人證明咗你呃嘅話，你就弊家伙係嘛？呢個 affidavit 就係你話係 OK， 你宣誓啊嘛，得啦，以後就係咁㗎啦，你冇得改㗎啦咁樣。咁一個 BB 喺醫院出咗世，攞咗個出世紙之後咧，呢個就係佢嘅身份嘅象徵啦。咁但係香港嗰時咧，攞完出世紙之後，仲有一個兒童身份證，到你成年型嗰時咧，就換一個成年身份證。係啦，我記得嗰陣時兒童身份證咧係冇上嘅。係啊，所以嗰陣時我哋暑期，我唔知你有冇咁嘅經歷啦嚇。嗰陣時即係兒童係唔準做嘢噶嘛，咁我哋咧就要問啲大哥哥姐姐去借個兒童證，去證明我夠16歲可以去做暑期工嘅。不過嗰陣時嗰啲人可能又唔理咁多啦，係咪？你照登記嘅話，佢就照俾你。你話幾多歲咁就俾你入去做噶啦嚇。如果佢話哦好啊，咁我將支票俾你。咁寫咗俾另外一個人噶啦喎，好彩嗰陣時做暑期工啦，唔係出支票嘅，係出現金嘅。原來咧嗰個身份證，你個名，你個出世紙，你入學讀書，你個名就已經定咗噶啦。係嘛？你如果要改嘅話，你就趁早改；如果唔係咧，你個名就會永遠喺嗰度，因為你入學以後要翻證明，或者你畢業嘅證書，你考試考公開試。哇！我哋嗰陣時幾多公開試考啊？係啊，讀小學升中學有一個嘅升中試。你仲未計我哋入小學嘅時候要考嗰啲入學試啊！阿媽嗰陣時要排隊去唔同嘅學校攞嗰啲申請表，就走去排隊去考試，然後等放榜。因為嗰陣時係僧多粥少啊嘛。如果香港嚟嘅50年代或者60年代出世嘅聽眾們咧，你會知㗎啦。嗰陣時公立嘅學校唔多，所以咧喺我哋嗰個年代咧，阿媽就真係好緊張咁去攞呢個入學紙嚟填表嘅。但係考試我記得好簡單嘅咋，因為我都有讀過學前教育，即係叫幼稚園咯。咁所以咧讀過幼稚園啲人咧去再考小學咧非常之容易啦。佢因為佢好多時都叫你寫你自己名啦，住邊度啊，問幾句嘅啫，就好容易入到小學噶啦。都唔同而家，哇！而家真係爭崩頭咁樣。跟住你又要升中試啦，然後跟住又會考啦，會考，然後高等程度會考啊咁樣。係啊，好多時間我哋經過。咁你如果經過啲考試，然後嗰啲文憑，如果改咗名啊，你就弊家伙啦。你都唔知呢個係咪你嚟嘅咁，所以個名一路黐住落去噶啦。咁我哋嚟到美國咁，我哋大家都經歷過啦。係啊，當你申請移民嘅時候咧，你填表嗰時個名同你嘅身份證明文件個名爭一隻字母咋，你真係從頭再排過咁滯啊！係啊，嗰陣時好麻煩，因為我哋你知道中國人啲名啦，第一個字係 first name 係乜嘢？姓氏嚟噶嘛，係嘛？個 last name 有乜嘢？所以有時係我見到有啲病人有時候話我姓 Sam。我姓咩？唔係啊！嗰陣時因為嗰個姓同埋個名咧搞亂咗，所以我就而家變咗姓 Sam 啦。其實我唔係，個名變咗姓，個姓變咗名。係啦。咁所以我哋近代呢100年啦，好注重一個人出世，然後跟住咧就有呢個出世紙，然後慢慢呢個社會嘅制度咧就已經係差唔多係你係呢個名噶啦。咁然後就定咗噶啦。
要改名啊，好難㗎。不過唔係喎，移民嗰陣時咧，好多人入籍咧都會加多個名上去嘅，譬如英文名。我哋喺香港嗰時可能個出世紙係冇英文名嘅，即係中文名譯做英文名嘅啫。咁但係嚟到可能嘅 Mary 啊、Peter 啊、John 啊，咁我就加多個名上去嘅。冇錯，我諗佢哋嘅目的咧就係想知道晒你曾經用過啲咩名。因為如果第時你發覺你有作奸犯科嘅話咧，佢有得追你。同埋你可以加個名，但係佢個記錄裏面已經有你嘅舊名喺度。咁嘅時候咧，咁你就比較容易啲啦。你而家又加咗個名啊嘛，係咪？咁人哋亦都知道你以前嘅名叫咩名，咁你個證書就唔會咁慘啦，人哋話你都唔係呢個人，係咪？咁所以呢個步驟咧，我諗經過好多年，慢慢即係發展到出嚟，就係等啲人嗰啲名咧，你喺政府個檔案裏面咧，佢知道呢個人咧姓姜 ，first name 咧係叫伊康，但係咧亦都係咧 first name 係伊，然後咧 middle name 係康。即係佢哋就知道啦，原來有咁嘅情形，又叫呢個，又叫呢一個。咁到而家咧，我哋認人咧都係以人個名嚟到記住一個人嘅啫。譬如話我哋記朋友都要記佢個名，然之後聯想佢個樣，咁咪就係認一個人啦。但係咧，除咗用名同埋用個樣嚟到去鑑別一個人之外咧，其實仲有其他嘅方法係認定呢個人係咪嗰個人噶噃。係啊，咁醫學上面有啲叫做DNA 啊嘛，係咁啊，休息翻嚟等阿姜醫生我哋繼續講啦。天空下的彩虹，天空下的彩虹。嗱，姜醫生，如果你有個出世紙或者有個身份證明文件，或者係有個 passport 咁證明到我就係嗰個人啦，因為嗰啲身份證啊同埋呢一個駕駛執照啊 passport 都有我哋嘅相啦。咁但係如果我哋萬一唔見咗嘅話，點樣可以證明我就係嗰個人呢？嗱，喺近代而家嘅現代科學你話突然間所有嘅證件乜都冇晒，咁你要證明呢個人就係嗰個人嘅話咧，你一定要靠咧一啲嘅叫做 DNA 睇你個基因嗰個可唔可以分辨到出嚟。但係你基因你就算分析咗出嚟，都係一啲嘅數據嘅啫喎 ，A B C D E F G 擺喺度啦嚇，你嗰個基因咧就係 A B C D E F G。咁我點樣證明你嗰個身份咧？其實喺人類嘅歷史裏面咧，我哋點樣證明一個人就係嗰個人咧？其實好多時候就係父母㗎咋。如果大家有睇聖經嘅話，聖經裏面都有記載㗎。一個族譜嘅咩？有個族譜啦，係咪？咁然後跟住喺族譜裏面係最主要係講咩咧？就係講話雅各。雅各係咩咧？雅各咧係以撒嘅仔，以撒咧就係亞伯拉罕個仔，即係咧寫出嚟咧，全部都係話邊個生邊個，佢個父親係邊一個，咁咧嚟到去證明呢個人嘅係咩？即係等於講耶穌嘅話，耶穌就係約瑟嘅兒子，聖經裏面有講啦。呢個係邊個嚟㗎？講到呢個人係邊個？呢個咪就係木匠約瑟嘅兒子咯，咁樣好多時候就係用呢個咁嚟到證明嘅。喺倫理上，喺一般嘅普通常識上面咧，我哋就知道啦。我阿媽係邊個咁咪知道啦。但係父系社會裏面，祖先人係講阿媽嘅，係講阿爸係邊一個，跟就係跟阿爸姓，而唔係跟阿媽姓。雖然咧，通常咧就係阿媽認仔咧，就好少會搞錯。而家法庭好多時候都係鑑證呢個係咪我老豆嘅真，係咪？阿媽好少話去爭論噶，因為呢個唔係我生嘅話，佢一定唔會認噶。即係而家呢個社會好多時候要離婚嘅話，個老豆要供養，要 child support 咧，咁就有啲父親啊，多數就會 challenge 就話呢個究竟呢個係咪我個仔啊？係啦，要做 DNA 檢驗。咁你做 DNA 檢驗咧，你淨係驗個仔冇用嘅，你要同時咧驗埋爸爸，最好就媽媽一齊驗埋，咁你就可以知道咧，呢個仔咧有一半嘅基因咧就喺有阿媽嗰度嚟，有一半咧喺阿爸嗰度嚟，咁佢就可以證明啦。呢個咧好可能就係佢嘅仔啦，咁樣。好可能就唔係100%嘅咩？
梗係唔係100%啦。如果咁啱你驗嗰啲基因，個阿媽又有個孖生嘅，你知道如果我哋驗嘅基因，譬如我哋驗嗰個基因係叫做 HLA 咁樣，以前咪講過骨髓移植嘅，係啊，骨髓移植我咪話要配啲白血球嘅型號嘅，叫做 HLA 啊嘛。咁我哋話如果吻合嘅話，就可以做骨髓移植啊嘛。係吻合即係話一樣啦，係咪？如果你驗嗰啲 HLA，咁當然你淨係驗嗰啲啫，咁你其他嗰啲可能完全唔同噶嘛。但係淨係驗 HLA，咁如果你認證嗰個父母嗰個 test 只係驗呢個 HLA 嘅話，咁你有可能咁啱咁巧有個係一樣嘅，咁你咪可以搞錯咯。當然啦，而家就做呢個認證嗰啲血緣關係嗰啲話，唔會淨係驗一種嘅基因嘅，有好多種一齊做，所以搞錯嘅機會應該就係等於0噶啦。咁除非嗰個爸爸有個同卵雙生嘅哥哥咧，即係 monocytic gene， 佢係完全係 identical 嘅，咁你點知邊個係邊個？到時候真係唔知係邊個打邊個噶啦。即係而家就係用呢個方法啦，但係古代嘅時候都係用相對嘅方法，就係話我老豆邊個，我係邊個。咁以前仲叫滴血噶嘛，即係其實現代醫學嚟講，合唔合乎醫學科學咧？完全唔可能，完全唔得嘅，完全唔得嘅。不過以前就係咁樣，咁當然啦，即係因為咁樣，可能產生好多冤獄都未停嘅。以前可能俾人話呢個係呢個私生子嚟㗎，唔關我事啊，大佬爺，唔係一滴血嗰度認到你係。咁啊慘啦！咁啊，我唔知道，應該就係冇可能嘅。不過好多以前嗰啲嘅戲曲啊，佢啲嘅小説裏面所講嗰啲嘢，其實你都唔好盡信啦。譬如而家我哋諗下，我哋而家講緊身份啊，係咪啊？講緊身份，你記得以前有套戲嘅正德王啊，就微服出巡，然後跟住就去龍鳳店啊，係嘛？然後跟住就風流快活去，係啦，風流天子啊嘛，係嘛？咁啊，然後又佢就話嗰個鳳姐就話我唔信你，你梗係發緊癲啦咁樣。咁啊，然後跟住就皇帝就攞個玉璽出嚟，係遊龍戲鳳呢個戲曲裏面咧，就係當今寶印在目前啊嘛，咁嗰個寶印呢個玉璽咧，就係代表呢個人啊，就係皇帝啦。其實呢個咧係唔可能嘅。首先，皇帝係點嘅樣？除咗皇宮裏面嗰幾個人知道之外，個個人入皇宮嘅時候，就喺個金門殿下面好遠嘅地方已經跪咗喺度，頭都唔敢趌高。皇帝係點嘅樣冇人知，又冇人夠膽畫皇帝嘅樣，然後周圍廣發。冇人夠膽咁做啦，係咪？咁皇帝嘅樣又唔知，咁個玉璽更加冇人見過啦，係咪？所以我諗多數就係我嚟增加戲嘅效果。咁你就話攞個玉璽出嚟就話你皇帝。皇帝我諗其實係好慘嘅。諗翻轉頭嘅話，呢啲皇帝真係好多個皇帝，佢從來都未離開過皇宮半步啊。因為佢走咗出嚟嘅話，冇人知道佢係皇帝嘅。一下唔覺意有啲邊個地貓流民咁殺咗佢，真係冇人知㗎喎，梗係冇人認啦，連個官府都要隱藏啦，係咪？因為如果皇帝真係喺我個縣嗰度死咗嘅話，我咪抄家，咁啊仲弊家，一定唔係，我哋冇收過呢個人，唔知道去咗邊啊！皇帝到最後就唔知，冇可能嘅。不過你呢個要問一問 Mark 哥，等 Mark 哥出山嘅時候咧，就大家可以知道究竟有幾多個皇帝真係出過皇宮。麥據醫生 DNA 就亦都可以驗證嗰個人啦，或者同父親個關係啦。咁啊手指模咧，而家我哋好多時候係由外地翻美國咧，如果你揸呢個綠卡啊，或者係你係旅遊身份嘅人士咧，過呢個移民局嗰陣時咧，佢都要打手指模嘅。係啦，而家咧就係我哋嗰啲政府咧已經攞晒我哋啲手指模啦。嗱，手指模咧證明唔到個血緣關係嘅喎，即係話咧我撳一個手指印嘅話，呢個咧我估咧呢個係你老豆啦，呢個係你媽媽啦，咁樣就唔得嘅嚇。手指模咧可以認到你係嗰個人就係嗰個人啊，因為咧我哋即係目前相信咧就係所有手指模咧個人都唔同嘅。咁你仲有10隻手指添，係咪？你就要完全一樣嘅話，更加難上加難啦。但係你手指模咧就一定要呢一個人就係嗰個人咧。第一就係一定要有記錄，
政府一定有記錄。不過而家美國政府呢，你每個人要攞身份證啊，或者攞護照啊，你第一次嘅話，你都打晒手指模啦。係啊，甚至呢，你如果係要去考啲咩牌嘅話，咁你又係打晒手指模噶啦。咁政府而家都有晒呢啲咁嘅資料。咁即係話，如果我去行山，然後失咗蹤，死咗，咁佢就係用嗰個手指知道我係邊個。不過啦，如果我已經化咗灰，腐化咗嘅話，就冇手指模啦，係咪？當然嚇。咁我如果去搶嘢，咁我啲手指模咁啊，證明咗我係佢嗰個賊啦，咁就證明㗎啦，係咪？當然啦，而家有冇啲科技可以幫我哋戴個咩喺個手指上面，然後就做啲假手指印，我就唔知啦。其實用手指模嚟到去認別一個人啦，其實呢個科技咧，我都覺得好驚訝嘅，因為而家我哋有啲聽眾咧，佢又有埋香港身份證嘅咧，佢翻香港嗰時咧，佢入香港移民局咧，佢選擇唔用 passport 嘅。如果你係香港居民嘅話咧，你都唔需要去過移民局，你就喺個隔離嗰度篤你個手指公，驗證你個手指模，已經嗰道門打開俾你通過噶啦。係啊，呢個都好方便咯。咁呢個係嗰啲叫做 e 證件通道係嘛？喺香港叫做 e 證件，咁就有張卡咁樣碌入去，咁然後撳一撳個手指模，咁就好方便。就驗證到你係嗰個人啊！嗰個人嘅個身份嚇，咁你就入到去啦。我覺得呢個係方便兼夾係幾偉大嘅發明嚟㗎。係啊，所以姜醫生唔敢做壞事㗎，因為你走唔甩㗎啦，永遠都走唔甩㗎啦。除非我將我啲皮膚都移植埋，將嗰啲手指模，我唔知得唔得㗎。可能到最後都唔得，因為換塊假皮上去，呢個假皮又會腐爛，然後跟住個真皮自己個皮又生翻出嚟。即係移植都唔得，可能喺小説裏面啲科幻小説可能可以咁樣做嘅。即係真實喺醫學裏面係唔得嘅。應該唔得啦！你將人哋嘅皮膚移植落你個手指公度，或者移落你所有嘅手指頭嗰度，咁但係你人係會排斥佢噶嘛？排斥佢嘅話，你咪嗰啲皮咪會甩晒咯，然後慢慢又係你自己嗰啲皮生翻出嚟。天空下的彩虹。天空下的彩虹。嗱，姜醫生頭先我哋講到啦，名字就係一個人嘅尊稱啦，亦都係一個人嘅身份，亦都係嚟識別一個人啦。但係有時咧就同名同姓啊嘛，好多時我哋都碰到啊 Peter Chan 啊、Michael 張啊，咁都同名同姓嘅。如果我哋要識別一個人咧，佢邊個 Michael 張啊？阿邊個仔咯，或者阿邊個老豆咯，咁我哋就明白係邊個啦。係啦，冇錯，呢個就係一路幾千年嚟人愛嚟識別另外一個人嘅方法。呢個人叫做咩名，就係邊個個仔咯。佢叫咩名，佢媽咪邊個咯。咁到依家我哋都係用呢啲咁嘅方法咧。姜醫生邊個姜醫生咧？腫瘤科個姜醫生啦，咁人哋就原來佢咁係咪啊？係啦，有啲時候我哋咪會用嗰個人嘅特長啊，佢嘅職業啊嚟到去介紹咯。即係有時個名係未必係足夠，因為有啲同名同姓嘅，係咪？既然個名係我嚟識別，咁會唔會又會加多啲嘅形容詞落去，咁我嚟分辨到咯。咁我哋而家就可以咁樣嚟到去形容一個人啦，甚至乎我哋咧去跨越第二個國家，有我哋嘅護照，揸住個護照去過關就去人哋國家旅遊啦。咁但係古時咧例如唐三藏，佢去西方取經，咁佢要過好多關去到西藏㗎喎。咁佢哋通關嗰時使唔使有啲咩識別咧？嗱，我哋現代人咧就有護照啦，而家嘅護照就一定有相啦。咁你150年前嗰陣時未有相片嘅時候，唔通一係畫公仔落去咩？冇噶。喺清朝嘅時候有一個護照，你上網可以查得到嘅。清朝有個護照，嗰個護照係咩咧？就咁就寫住話大清咁樣，然後跟住呢個係咩人？咁就係叫護照。護照即係話咧，大清皇帝照嘅呢個人，佢保護照住嘅。係啦，嗱，咁美國人攞有美國護照嚇，香港護照或者係特區護照啦，就係話俾當地嗰個政府聽，
呢個人咧就係我哋嘅公民嚟㗎，你唔好恰佢啊！咁我諗唐三藏嗰陣時咧都幾麻煩，佢契哥係李世民啊，書係咁講啦，係咪？咁佢一出咗長安城，佢離開咗皇帝嘅京城嘅話，咁你去到遠啲嘅地方，然後經過南州，可能經過烏魯木齊，然後再經過火焰山去西域噶嘛，係咪？你去西域咁邊個照你啊？咁所以佢哋好可能咧，即係如果我哋讀書讀得啱嘅話咧，咁咧佢哋嗰陣時有啲叫做關文道帖。關文嘅意思咧就係經過一個關卡嘅時候咧，有人去確認。因為嗰度嗰啲人啊，佢淨係知道佢附近鄰國嗰啲嘢啫嘛，係咪？咁你如果去到印度嘅話，佢就唔會知道邊個係李世民噶啦。我點解要照顧佢先得㗎？點解要俾你入我國家？係啦，你嚟到嘅話，你係有咩目的啊？咁樣，同埋咧，你沿途嘅地方啊，都有流寇嘅，有土匪嘅。咁你如果當地有個人喺佢個關文嗰度曾經寫個名，呢個乜乜將軍喺度簽個名，係我照嘅。咁佢經過一啲咩山寨啊，咁佢就會見到，佢話你嚟呢度就係經過呢度去取經係嘛？咁好啦，俾你過啦咁樣。呢個關文咧就有個咁嘅作用。咁啊去到山寨王，然後跟住我又簽過個名喺度。咁然後唐三藏又經過另外一個地方啦，另外一個地方又話呢個乜乜將軍我唔識喎。不過呢個寨主我識啊。咁佢就知道你呢個係忠嘅，唔係壞人嚟㗎，咁啊又放你過去。我諗呢個唐三藏佢其實係冇孫悟空幫佢手噶嘛，佢真係去取西經喎。佢呢個人我諗佢一路有啲隨從，一路咁樣行，一路行嘅話，就係要經過呢啲咁嘅地方。有啲地方係好少人去嘅地方嚟嘅。即係雖然佢當時係冇移民局，但係每一次入關去到另一個國家咧，都可能會拜候一下當地嘅政府，咁然之後俾佢同佢簽一個名。再去下一個國家或者去下一個城門啦，咁佢就方便好多啦。我諗係啊，一係就佢拜候，一係就俾人捉咗去。因為你無端端走嚟呢度做乜嘢咧咁樣？咁當然啦，你如果有冇武器冇性嘅話，佢哋唔會留難你嘅。我相信以前嗰個社會咧，呢啲咁嘅流動嘅人口咧，係幾多下嘅。我又講翻聖經啦。嗱，聖經裏面有記載咧，嗰陣時摩西嗰啲律法當中咧，其中有一個條文咧，就係話你唔好虧待嗰啲喺你哋嗰度寄居嘅人，係咪啊？你嗰啲嘅 pilgrims， 英文翻譯咧就 pilgrims， 嗰啲人咧係經過路過你個村嘅人咧，你唔好刻薄佢，應該係照顧佢嘅。我諗如果幾千年前摩西寫律法嘅時候都話要保護呢啲咁嘅旅客或者係旅居嘅人士嘅話，我諗一定係好普遍嘅嘢嚟嘅。即係可能搶晒你啲錢，然後掟你出去沙漠度，咁亦都可能時有發生。所以佢要立一個咁嘅例，話你唔好刻薄佢哋啊咁樣。可能嗰啲係天使嚟㗎咁樣。如果講翻玄奘法師佢去取經嘅時候，佢好可能咧都係經過唔同嘅鄉鎮、市鎮或者係市集，因為你一出咗蘭州嘅話，嗰度好多都係游牧民族嚟噶啦，可能就係經過啲市集啊，然後跟住話俾人聽下一步行邊度啊，你想去邊度啊咁樣行呢度啦咁樣，咁啊一步一步嚟。我相信呢個都係好可能就係咁樣發生。咁當然佢第一個關文道牒就係李世民俾佢噶啦，咁呢個就係佢自己唐朝呢個國家俾佢嘅通行證先啦，或者係身份證明書先啦。係啦，冇錯，即係嗰個關文道牒啦，亦都係有咁嘅作用嘅。呢個係唐朝喎，其實咁樣行法咧有歷史可據嘅，因為漢朝嗰陣時咪有絲綢之路啦，嗰陣時咪話張騫通西域啦，係咪？絲綢之路亦都係一樣嘅，好可能咧嗰陣時咧就真係冇一個人咧就由漢朝一路行去波斯嗰度做生意，然後又帶翻啲嘢翻嚟嘅，可能唔係咁樣做法嘅，唔會話有一個人一路車到去。嗰陣時嗰啲嘅交易咧就係呢個人由中原帶咗啲貨去到烏魯木齊買賣咗。
然後烏魯木齊嗰度有另外一啲嘅商人呢，又去另外一啲更加遠嘅地方賺咗啲錢，又然後跟住轉手。所以嗰陣時啲羅馬嗰啲凱撒大帝啊，嗰啲人嗰啲衫啊，可能係二手嘅。可能佢話：哇，好靚啊，好靚啊！呢啲絲綢嗰啲衫好靚啊，喺邊度嚟㗎？喺中國嚟㗎咁樣。佢可能已經經過好多手，一個轉賣咧，都可能仍然都係真嘅。但係即係我覺得嗰陣時所謂絲綢之路並唔係話真係一個商人帶晒所有嗰啲嘅貨物，一路由洛陽或者長安啦嚇，咁一路咁樣去到波斯，然後跟住去到羅馬，唔可能嘅，一定係咁樣慢慢轉手。咁嗰個時候，我諗差唔多係有相同嘅意義，就係話我去到呢一度，我識得有人，我可以買，咁呢個人就可以證明咗我係做買賣嘅啫。因為佢再過遠啲嘅話，佢可能自身難保噶啦。佢就會驚噶啦，冇人識佢噶啦，係嘛？你由長安洛陽去到呢烏魯木齊嘅話，可能嗰個人仲識得我有漢朝呢樣嘢。再遠啲嘅話，唔知噶。嗱，姜醫生今日講到咧，就係名字就係我哋一個記號啦，亦都可以係讓人哋識別我啦。如果同名同姓咧，譬如有一個陳大文，咁我哋就會加一個職業俾佢，佢係做工程師嘅，咩陳大文工程師咧。如果再唔清楚咧，佢爸爸係邊個咧，咁我哋即係會多啲認識啦。呢個名係好緊要，因為其實我哋中國嘅文化道德嘅全部都係關乎人嘅名嘅。嗱，姜醫生今日我哋講到咧，就係我哋嘅名字，就係讓人識別我哋啦，亦都係呢個名字就代表咗我自己啦。咁我哋中國人嘅成日話咧，名留千古，你就唔好臭名遠播。咁即係話咧，我哋要慎言慎行咧。我哋一定要好小心自己嘅言行啦，係咪？咁咧，因為個名唔係淨係自己嘅。我哋好多時候講一個人嘅名嘅話，仲要加埋佢係邊個嘅仔，或者係佢媽咪邊個咯咁樣。咁你一個人嘅行為嘅話，你係影響咗成個家族，亦都影響埋你個仔女嘅。邊個咪就係佢爸爸咯，咪就係佢咯。咁我哋其實都係嘅，其實唔單止係咁，我哋其實名係一件事啊。人嘅樣都係一樣嘅，有時啊見到呢個係中國人嘅面孔，個中國人打尖嘅，佢話喂，中國人咪就係咁咯。咁啊原來咧我哋每一個人做嘅事咧係原來係影響住其他人身邊所有嘅嘢嘅。咁所以我哋更加要為着我哋嘅名嘅緣故，即係慎言善行，對得起自己嘅民族，睇得自己家族嘅姓氏係嘛？係啊，自己個名啦，自己家族嘅姓氏。唔好俾人哋一聽到你嘅名咧，敬而遠之嚇。好，今日多謝晒姜醫生。多謝阿 Kyo。是否還記得從前美麗的天色？那時天很藍，我們的未來都在不遠地方晴朗着。一切都變了，生命不只是快樂。當濃黑霧籠罩我們，暴風雨就要來了。但誰說不能肩並着肩站穩？我們用心和用愛創造，讓新的世界誕生。心中我知道，這是永恆的長跑，好不容易來到這裡，明天還要追更多榮耀，把自己角色扮演好，全力以赴每一秒，有我的家人和我的朋友，向着目標牽手一起走到這又是幾點？我們有一樣心願，當我們團結，狂風巨浪也不能阻擋我們走向前。
一起走。